跟住去打講啦，你話溝女係正常嘛？你而家咩？你知唔知先？你而家係俾人入咗你強姦，你仲周圍去溝女，跟住你話你溝女就梗嘅，你而家係咪想搏多兩碌先？你強姦，你仲周圍去溝女，跟住你話你溝女就梗嘅，你而家教緊你啊！我多兩碌先，時間幾年㗎？咪發覺你係我周圍去溝女，咁你周圍去溝女，你周圍去溝女，你法官會點樣諗你啊？拍曬上或者把車。你唔好喺度轉移視線。出嚟俾啲法官，你點解做啲嘢？咁法官會點樣諗你啊？會睇包入去就你仲要拍晒，你仲周圍去溝女，咁你周圍去溝女，你周圍去溝女，啲法官會點樣諗你啊？住嘅係你自己啊！住嘅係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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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己啊！住嘅係你啊！住嘅係你自己啊！住嘅係你啊！住嘅係你機啊！住嘅係你。